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就算時間點樣流逝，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有人話快樂嘅時候，你聽嘅係音樂；而難過嘅時候，你聽嘅就係歌詞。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呼吸音樂，為你記錄。好啦，咁咧歡迎大家又翻到嚟貓姐嘅呼吸音樂啦。今日咧就繼續有我嘅 friend 子 Ken 同我一齊 hold 嘅。Hello， 我係大家嘅客席 DJ 啊。根據你做貓姐嘅講法，好啦，咁今集咧其實阿 Ken 我哋嘅主題係咩啊？處女座。咁處女座係點㗎？處女座，你又覺得點啊？我咧就覺得處女座係一個好專一，對愛情觀好好嘅人。咁咧，尤其是咧喺呢個天文學嚟講咧，其實咧處女座咧係喺一啲叫做6月底啊，甚至喺啲叫南方先，例如澳洲啊啲好似偏僻啲嘅地方咧，先會見到嘅星星咧，咁樣連成一線咧，嗰個咧就係處女座啦。咁處女座啦，咁其實好多人都會話處女座係一啲完美主義者啊，對愛情好專一啊，好深情嘅人。咁你又點睇啊？你覺得佢係唔係呢？其實咧，我本身咧就唔係幾識處女座嘅人嘅，因為咧喺我心目中啦，我同我處女座做同事啦，佢哋咧就會好多要求啦，對人哋要求好高啦，但係對自己要求咧又好低啦，自己又達唔到自己嘅要求啦，所以我真係覺得處女座係真係好麻煩嘅星座啦。跟住咧，所以我聽到處女座咧嘅時候，我就會驚驚地啦，跟住就冇乜處女座嘅朋友嘅。哇，咁睇嚟你對處女座嘅印象真係極差喎。咁但係你又知唔知道處女座其實係一個其實都唔錯嘅星座嚟嘅？記住過埋今日嘅呼吸音樂之後咧，一定會令你改觀。好啦，咁嘅話，我哋一齊嚟聽下呢啲關於處女座嘅歌先啦。天晴着，下雨了，戀愛談談又散了，都是真的嗎？濕紙巾凝乾了，淚擦乾再流，不過就是無力變化。你說過要參透，在感情裡捨不得是種壞習慣，卻沒說非你陪伴不可，每個斷層的孤單是自己的功課。第一次是我不曉得，第二次是他不值得，然後呢，下一次呢，你才是我真的捨不得，每一次都牢牢記得，每一次哭都豁出去了，因為你陪我把失去哼成歌。好啦，咁啱啱播嘅呢一隻歌呢，就係徐佳瑩嘅《潛規則》啦。咁其實呢，佢都算係一首情歌嚟嘅，但係處女座嘅愛情係點嘅呢？其實咧，處女座嘅愛情呢，一啲都唔轟轟烈烈嘅，其實係好內斂嘅一個對愛嘅表現嚟嘅。佢其實係好願意咧去配合對方嘅要求，即係可能咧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咧對另外一半咧有特別高嘅要求，或者想希望你可以留翻個長頭髮啦，或者你可以剪翻個短頭髮嘅時候咧，其實身為處女座嘅女仔咧，其實好容易妥協㗎啫。
係啊，咁嘅話咧都幾啱呢首歌嘅特質喎，因為咧呢首歌咧講嘅潛規則啦，就唔係真係娛樂圈一啲咁恐怖嘅嘢啦，而係講緊咧其實佢哋覺得配合人哋啦，或者去到為對方犧牲啦，就好似一種潛規則，所有嘢都係佢 suppose 要做嘅事咁樣咯。咁處女座啦，其實佢哋咧就無論係咩原因都好啦，佢哋都會選擇去到配合佢哋啦，甚至乎咧喺歌詞度講咗啦，就算係有另外一個女仔出現都好啦，佢哋都會選擇去配合對方啦，去到遷就對方，去到容忍咁樣咯。咁嘅話咧，其實聽落處女座啦都幾慘噶，因為咧佢哋慣咗去到配合人啦，根本就唔會有呢一個去到唔理對方感受嘅心態啦，或者有佢嗰種感覺啦，所以呢一個過程都會幾委屈咯。對於處女座嚟講呢，可能佢性格嘅關係啦，所以都係習慣於係中意喺啲委屈啲嘅角色上面咯。好啦，原來處女座係咁虐心嘅，咁我哋就一齊聽下下一隻歌，聽下呢個咁虐心嘅處女座啦。早已忘了想你的滋味是什麼，因為每分每秒都被你佔據在心中，你的一舉一動牽扯在我生活的西風，誰能告訴我離開你的我會有多自由，也曾想過躲進別人溫暖的懷中，可是這麼一來就一點意義也沒有，我的高尚情操一直不斷提醒着我，離開你的我無論過多久還是會寂寞，別對我小心翼翼，別讓我看清你，跟着我勇敢地走下去，別勸我回心轉意，這不是廉價的愛情，看着我對我說真愛我，也曾想過躲進別人溫暖的懷中，可是這麼一來就一點意義也沒有，我的高尚情操一直不斷提醒着我，離開你的我無論過多久還是會寂寞。別對我小心翼翼，別讓我看清你，跟着我勇敢地走下去，別勸我回心轉意，這不是廉價的愛情，看着我對我說真愛我，也曾想過躲進別人溫暖的懷中，可是這麼一來就一點意義也沒有，我的高尚情操一直不斷提醒着我，離開你的我無論過多久還是會寂寞。呢一首歌呢，就係還是會寂寞啊，係陳綺貞主唱嘅一首歌。咁呢，講起處女座呢，其實處女座呢係一個好深情、好專一嘅，對於愛情係完全係真係哇，我愛你就愛到底嘅一個星座嚟嘅。
咁喺歌詞裏面呢，亦都有提及到啦，我的高尚情操一直不斷提醒着我，離開的你，我不論過多久還是會寂寞。無論係熱戀中嘅處女座，定係分手咗嘅處女座都好啦，佢對於曾經擁有過嘅愛情呢，都係刻骨銘心，甚至執着到覺得我唔可以冇咗你啊！係啊，咁同埋咁樣聽落呢，其實處女座都好追求一種好純潔嘅愛嗰種感覺咯，因為佢哋覺得曾經兩個人相愛過，其實呢一種就係佢哋最 pure 嘅愛情，所以就要默默咁樣去守護呢一段感覺咁樣咯。咁我身邊呢，突然之間醒起呢，原來我有個 friend，原來佢都係處女座噶，但係呢，佢就係對自己要求好高，對人哋要求冇咁高嗰啲處女座啦，所以就同佢相處到啦。咁佢呢，其實佢有個已經拍咗拖一段時間嘅男朋友啦，佢已經係去到講到係覺得會同對方結婚啊，而且亦都相信對方有呢一個共識啊，雙方家長已經見過。咁我覺得呢，其實呢一個處女座呢，都幾去到會專情於一個人啊，而且好願意去到追求一個穩定嘅生活咯。睇嚟處女座嘅男仔定女仔都好啦。如果你想揾個專一啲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呢，睇嚟處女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聽落都係啦，但係前提要有一個咯。好啦，咁咧我哋就一齊嚟聽下我哋下一首歌啦。希望被疼惜，若不屑被放口袋里。愿意去相信，又将真心灌得好尽。想改造自己，想粉碎孤寂，却搞乱自己，却打破爱情。太多的繁星，让理想归如影随形。最初的幸运，最终会不会是囚禁？像膜拜心灵，像特立独行，却不曾规矩，却沉默人群。多矛盾，同样一个怀抱水火都沸腾，快乐凝望不快乐，和谐共生。同样一个脑袋对立的灵魂，勇敢挑衅不勇敢，激烈辩论。但愿够默契，就能抵挡耳语来袭。但是再亲密，人隔着心就有距离。像良辰凄美，就不得安宁。习惯不强求，又
啦，咁啱啱播嘅呢一隻歌呢，就係我女神 Hebe 嘅矛盾啦。咁咧佢當中嘅矛盾呢，就講到啦，係一個方面呢，就係佢哋好努力去到做到最好啦，但係呢，最後反而只係辛苦咗自己嘅感覺。就講到想兩全其美就不得安寧，習慣不強求有，挑戰宿命。咁啦，處女座呢，其實佢哋就一直係一個完美主義嘅角色啦。咁佢哋其實咧，呢一切嘅完美主義咧，都係因為基於其實佢想大家都好啊，或者其實想去到有翻自己嘅價值啊，去到建立翻自己啦。通常都因為自卑咁去到作主，所以先會咁樣做嘅。但佢哋咧，無論佢哋就會好努力去到妥協對方啦，去到成為咗對方心目中認為好嘅樣啦。咁但係咧，反而最後啦，呢一種心態只會令自己辛苦咯。咁啊，真係幾辛苦啊！冇得做自己，又要就住人哋生活喎，簡直好似真係受制寄人籬下咁嘅感覺喎，有種。係啊，即係佢哋會好努力去到打造自己嘅形象啊，或者去到打造俾對方個感覺就係一個好完美嘅對象啦。但係其實最後呢，可能咁樣反而會逼得對方同埋自己太緊，反而令到成件事碎滅咗咯。咁啊，真係可能又係分手收場，最後最 hurt 嗰個呢，又係處女座啦。自己咁啦，我哋呢啱啱聽嘅幾首啦，都係一啲女歌手嘅歌。咁不如我哋聽下男處女座嘅心聲啊！每個人都缺乏什麼，我們才會瞬間就不快樂。單純很難，包袱很多，已經很勇敢，還是難過。許多事情都有選擇，只是往往時候我才懂得，情緒很煩，說話很衝，人和人的溝通有時候沒有用，或許只有你懂得我，所以你沒逃脫，一邊在淚流，一邊緊抱我，小聲地說多麼愛我，只有你懂得我，就像被困住的野獸，在摩天大樓渴求自由。嗅着追着美夢，爬上屋頂意外跌得好重，不覺得痛，是覺得空，城市的幻影有千百種，就算愛也會變冷的，可是現在抱的你是暖的，我不曉得，我不捨得，為將來的難得就放棄這一刻，或許只有你懂得我，所以你沒逃脫，一邊在淚流，一邊緊抱我，小聲地說多麼愛我，只有你懂得我，就像被困住的野獸，在摩天大樓渴求
摩天大楼，渴求自由。咁咧呢首歌呢，就係想自由啊，由林宥嘉主唱嘅一首歌喎。咁咧其實呢，歌詞裏面呢，其實好啱呢一個男處女座嘅一啲嘅心聲啊。咁呢，喺歌詞裏面啦，又講到話每一個人都缺乏什麼，我們才會瞬間就不快樂。單純很難，包袱很多，已經很勇敢，還是難過。所謂嘅勇敢呢，其實我諗應該係形容處女座男仔敢於愛，亦都敢恨啦。對於愛嘅中意嘅女仔呢，會不顧一切咁樣去追求佢啊，希望同佢一齊啦。但係呢，其實可能喺追求嘅過程裏面呢，佢都要好委屈自己，就好似處女座嘅女仔咁樣啦。佢願意為他人去改變自己啦。咁但係可能改變過程嘅裏面呢，其實好難過嘅。咁你包袱呢亦都好多。咁所以呢，難過呢就係佢唔能夠放低呢啲包袱啦。但係勇敢呢，就係可以形容佢敢恨敢愛嘅。係啦，咁咧同埋我覺得咧，因為處女座咧，佢哋本身就好越努力去到成為所有人心目中好嘅樣啦，同埋自己心目中好嘅樣啦。反而咧呢一啲包袱啦，就會令到佢哋冇咗自己本身嘅角色係咩啦，就成為咗自己嘅包袱。所以佢歌詞都講到單純很難啦。咁佢哋咧就有時就會好似好想自由咁樣去到投奔翻佢自己本身嘅角色啦，去到勇敢咁做翻自己咁樣咯。咁睇嚟其實處女座嘅男仔同女仔都好啦，都係一個好苦情嘅角色啊。係啊，聽落真係咯，即係好努力咁配合人哋，結果呢，但可能係咩都冇嘅，亦都冇咗自己嘅，咁樣其實真係有啲慘。所以你 friend 真係好好彩啊，一揾就揾到啱啦。係啦，咁呢，我哋啦喺度呢，就一齊祝福佢快啲結婚啦，同埋請我哋去飲咯嗰啲。雖然好似有啲快，因為佢都未畢業，但係照祝福啦，祝福唔嫌多㗎嘛。好啦，咁今日呢，我哋嘅節目時間就好似講得有啲沉啦，咁就同大家講聲拜拜啦，拜拜。